喺呢度有一個博物館嘅感覺，擺咗好多藝術品喺度，同時間喺度亦都可以欣賞埋中環嘅夜景。但係去到一間餐廳嘅主要目的咧，始終都係食飯嘅。呢份叉燒咧有啲熱度嘅，同埋佢都幾肥瘦均勻。跟住呢個係炸蝦多士啦、脆鱔啦，同埋我好鍾意食嘅片皮鴨。咁仲有一啲其他嘅菜式啦，咁喺條片度咧會詳細分享翻俾大家睇噶啦。呢度就係中環嘅 China Club 中國會。介紹翻先，你睇緊嘅最愛煮食男頻道係以煮嘢食為主，另外都會有飲食同埋去旅行嘅分享。睇完條片中意嘅就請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多謝大家先。嗱，呢日咧係一個星期五晚嚟嘅，咁放咗工之後就同啲朋友食飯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去到中環嘅 China Club。而家畫面右手邊着晒燈嗰度咧就係立法會大樓，咁對住對面咧就係中國銀行大廈，咁 China Club 咧就喺呢個中國銀行大廈裏面噶啦。咁呢間餐廳咧就淨係招待會員嘅，咁我就託朋友嘅福啦，咁佢就帶埋我入去食飯。咁識得啲為食嘅朋友真係好開心嘅，成日可以同佢哋周圍食嘢。搭 lift 上到嚟咧個環境係咁嘅，其實幾熱鬧嘅。嗱，小朋友都俾個熱鬧氣氛感染咗。不過咧我哋就想靜啲，所以就訂咗間房嘅。想熱鬧啲咧，睇唱歌表演嘅咧就坐外面咯。咁房咧就靜啲，可以大家傾下偈咁嘛。咁我幾中意呢度嘅一個氣氛咧，就係佢好多擺設啊，各樣嘢都幾靚嘅，係帶啲懷舊嘅美感嗰隻靚咯。同埋佢確實都有唔少藝術品咧擺咗喺度嘅。咁我陣間就會再影俾大家睇。環境咧係幾舒適嘅，同埋個服務咧都幾好嘅。咁而家咧就睇咗個餐牌先，同埋等朋友嚟齊之前咧，我哋就嗌咗啲啤酒飲嘅。咁餐牌上咧嗰個嘢食選擇咧都唔算少嘅。經過一輪討論之後咧，咁大家都有咗結論啦，揀到自己想食嘅嘢。咁啊，同朋友都有人揀咗啲餸啦。咁然後就第一道嘢食嚟啦。呢個就係叉燒。呢份叉燒咧熱熱地嘅，同埋都起咗少少火雞，即係燶燶地。比較特別嘅係我食到啲陳皮嘅香味。咁都係啦，食親啲比較靚啲嘅叉燒咧，佢俾個位咧都係會厚身啲、圓拱形啲嘅。咁幾肥瘦均勻㗎，幾腍嘅。即係食落去係天然嗰啲肉嘅腍，唔係揦到佢腍嗰啲咯。跟住咧就係蝦多士嘅出場啦。咁呢個炸物咧就配咗呢個甜酸汁，其實個味道啊各樣嘢都冇問題嘅，幾好食嘅。不過爭啲溫度咯，佢唔夠熱啊。雖然唔夠熱啦，不過又炸得幾好，幾脆啦，同埋唔油膩嘅。如果新鮮熱辣出到嚟咧，會好食啲咯。跟住呢個係朋友推介嘅脆皮燒鱔啊。咁喺個燒鱔上面咧就配上一個帶甜味嘅燒汁啦。個皮咧都燒得脆嘅，不過咧我覺得食落咧嗰個鱔咧嗰個泥味啊重咗少少。反轉個底睇下先，係啊，脆皮嘅，但係真係個泥味重咗啲咯。跟住到我揀嘅，我又好中意食嘅片皮鴨出場啦，幾靚仔，醬卜卜嘅，新鮮熱辣，即場喺你面前咧就片皮俾你食嘅。配料係最經典嗰三款咯，甜麵醬啦、葱啦、青瓜啦。新式嗰啲哈密瓜啊、山楂糕就冇嘅。嗱，咁片好咗啦，都幾靚嘅，同埋佢會連埋啲肉片俾你嘅。咁唔係間間都會片埋啲肉俾你嘅，咁呢度就有嘅。咁個潤皮都正常嘅，唔會話好硬咯。片皮鴨咧個皮都脆嘅，同埋佢都有適當嘅肥膏咧。咁你揾塊潤皮包埋啲青瓜啊、葱啊、甜麵醬食咧。我自己咧本身就好中意食片皮鴨呢個菜式嘅，同埋我有個怪習慣咧，中意咬開一半食咯。因為咬開一半咧個感覺嗰塊皮嗰啲鴨油咧會更加流多啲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下一道菜就係呢個炒鵪鶉鬆配呢個生菜。咁就拆咗啲鵪鶉肉啦，就做成一個生菜包咁嘅菜式咯。跟住呢個鴛鴦斑球，哇！呢個我好中意食啊。咁左邊就係吉列咗嘅石斑啦，右邊就係中式嘅西芹炒斑球。咁個魚咧食落實淨嘅，同埋有魚味嘅，即係佢真係揾啲石斑肉去整出嚟，同你揾其他魚去扮咧真係唔同嘅，食落去爭好遠嘅。跟住呢個係金牌炸子雞，呢度有一隻嘅。咁做到炸子雞嗰隻好薄嘅脆皮啦，同埋個肉都幾滑嘅。雖然食到隻雞呢度咧都幾飽下啦，咁但係都食咗幾件啊，因為佢整得唔錯嘅。最後尾乾燒蟹肉伊麵，濕咗少少咯，但係個味道 OK 嘅，即係一貫酒樓乾燒伊麵嗰啲味咯。咁成餐飯嚟講，我覺得係個鱔腥咗啲咯。咁其他嘢咧都 OK 嘅。嗱，咁食完飯咧可以行上佢嘅天台咧，就睇下佢嘅夜景嘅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天台嗰個位啦，咁望出去都幾靚嘅，同我上次喺文華廳個窗口望出去嗰度差唔多。不過呢度喺室外咧，個感覺更加正咯。咁講真咧，其實香港嗰個夜景咧都真係幾冇得輸嘅。唔係賣花讚花香，我係睇咗好多唔同嘅夜景咧，得出嚟嘅結論就係香港呢個真係特別靚。食完飯咧喺度坐低飲杯嘢咧都幾舒服㗎。咁跟住朋友咧仲帶咗我去睇下呢間餐廳其他嗰啲地方啦。咁
咁成個地方靚得嚟咧，係有啲博物館感覺嘅，有種懷舊感啦，同埋有啲文化嘅氣息咯。因為佢真係擺咗唔少藝術品喺度嘅，即係大家嚟到可以慢慢欣賞下嘅。我哋6個大人1個小朋友啦，咁大家都食得好飽足嘅，有半隻雞都食唔晒，打包咗冇嘥到嘅。咁今條片嘅分享咧差唔多啦，約定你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